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開箱呢個係山 P H3藍牙耳機。好，而家同大家開箱下。H3個包裝一如以往咁都好精細啊，睇到好清簡啊，個包裝盒，睇下點打開先呢個。好，咁樣騰出嚟啊！見到個 logo 喺度，金色嘅 logo。打開先，見到個充電倉個本體。見到有啲金色嘅字喺度，打開睇下先。充電倉都 OK 啊，幾靚仔。有啲金色字喺度。耳機本體都幾好。而家開嚟睇下先。好，就咁樣嘅，有啲紋喺度啦，有啲呢啲叫咩紋啊？下低呢個充電口，應該好似話支持快充嘅。背面啊，有個品牌標誌喺度，山 P，仲有一個重置件啊，呢個係配對件。咁繼續睇下呢個盒仔裏面裝啲咩先。有一條充電線根啦，有呢啲啊保養卡，有個說明書，仲有張呢啲乜鬼貼紙嚟嘅。哦，今次跟啲耳塞就咁擺喺個袋度。耳塞呢度咁樣就唔夠人哋。睇下有幾多個耳塞走出嚟先。有一對、兩對、三對，有四對，加埋自己呢度一對，即係有5對耳塞跟咗嘅。好，今日嘅開箱片就到呢度為止啊！如果大家鍾意嘅就畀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同埋可以大家留言畀我聽，想唔想睇下我嘅評測片？如果有興趣嘅，我就會出埋一條評測片。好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